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我哋嘅護腦放鬆頻道。呢個係一個網上活動嚟嘅，我哋都會有啲嘅護腦資訊啦，同埋護腦嘅一啲唔同嘅事情咧，都會同大家一齊分享嘅。咁希望大家咧都能夠咧放低手頭上面嘅工作啦，都讓到自己咧能夠一齊咧投入喺呢個網上嘅活動裏面啦。好啦，都想問下大家啦，最近過得幾好嘛？過得好唔好咧？其實你自己都會有感覺嘅，你會知道自己最近嘅精神狀況啦，你嘅胃口啦，同埋你嘅心情咧係點樣嘅？唔知你最近過得幾好嘛？好多時候咧，我哋作為一個照顧者咧，永遠咧關心嘅時候咧，都唔係關心自己先喎，多數都係會關心個長者先嘅。例如會問下佢，咦，今日個情況點樣啊？有冇好啲啊？又或者會問啲藥食晒未啊？幾時再覆診啊？或者佢有冇特別嘅嘢要做啊？好多時我哋都會聚焦咗喺一個嘅長者身上面嘅，但係我哋好少會問一句，護老者，你自己覺得好唔好啊？照顧得辛唔辛苦啊？自己唔會問呢啲問題之餘呢，身邊嘅人都好少會咁樣問自己喎，更加唔會好多屋企人會真係會去落手落腳去幫手啦。例如真係會問一句，有冇嘢係我可以幫手嘅？有冇嘢我可以幫你買㗎？或者問一句，使唔使陪佢覆診啊？呢啲好實際嘅。我哋嘅所有人嘅目光咧，都會聚焦咗向長者身上面喎，而你自己咧就彷彿好似隱咗形咁，冇辦法俾人看見。姑娘又想問下你，咁你又有冇好好咁樣食一餐飯呢？你自己又有冇好好咁樣瞓一覺啊？甚至乎你有冇時間做自己好想做嘅嘢呢？可以係落去中心玩，可以係出去個小旅行，又或者做一啲自己好中意做嘅事情嘅。講到呢一度，如果你發現你已經能夠好好照顧自己嘅時候呢，請你繼續保持呢一種嘅生活方式啦。但係如果你發現自己未能夠好好照顧自己嘅時候呢，你可以停一停，好真誠咁樣去問一問自己，你過得好唔好啊？或者可以對住塊鏡去問自己呢個問題，你過得好唔好啊？如果平時嘅你有好好照顧個長者食一餐飯喎，擔心佢食得唔好，食得唔夠多，營養吸收得好唔好嘅時候，咁樣你都要問下自己，你自己又有冇好好咁樣食一餐飯？你嘅營養又足唔足夠呢？首先，你可以暫停拋開一啲理性同埋邏輯，唔使問自己點解有咁樣嘅情緒嘅，因為我哋當個聚焦唔係放喺自己身上嘅時候咧，好多時我哋都會有咁嘅諗法㗎。我哋會好慣常將可能被照顧嘅人咧，就當咗係主角，而自己就好似一個身邊嘅人去嘗試諗辦法，點樣去對佢好啦。另外，亦都有幾點咧，想提提大家嘅喎。當你每一日咧都要提醒自己，已經好盡力咁樣去照顧對方噶啦，但係喺照顧嘅工作咧，仍然都充滿挑戰啦。有好多咧係未能夠預計嘅事會發生嘅喎，都要學識咧點樣欣賞自己嘅付出。第二就係要接納自己嘅情緒啊。當有時照顧到好攰啦，好唔開心，或者甚至乎有好沮喪嘅時候咧，係好正常噶。
允許自己都有呢啲嘅情緒宣泄嘅出口。必要嘅時候咧，可以揾一啲專業嘅人士咧做一啲嘅輔導，或者揾社工同社工傾下都可以嘅。第三就係定時睡眠同埋飲食啦。你要盡量維持翻而家嘅規律作息啦，亦都確保自己有足夠嘅睡眠喎。因為咧呢個好緊要嘅，同埋你都要自己咧要維持好好嘅營養均衡嘅飲食習慣啦，唔好因為掛住個長者嘅時候咧，就將自己咧完全咧忘記咗你自己咧都係一個人，你自己都需要被照顧嘅。第四點咧就係適度運動。如果咧你有時覺得自己可能照顧嘅時候都有啲壓力啦，可以做一啲輕度嘅伸展啦，可以喐下自己啦，又或者落街散下步咧，咁樣都可以幫助咧釋放一啲嘅身體壓力啦，同緊繃嘅感覺嘅。另外啦，第五點就係維持社交聯繫，唔好因為照顧一啲嘅長者嘅情況下咧，就同外界咧完全失去聯繫喎。你可以繼續咧嘗試抽時間嚟下長者中心啦，去同我哋一齊聚下啦，亦都可以揾一啲朋友咧同佢哋一齊聚會。如果真係冇辦法可以一齊食個飯嘅，見個面，亦都可以打個電話，甚至乎視像通話都可以嘅。記得可以保持社交嘅生活啦，同埋咧保持嘅社會參與。如果有人真係約你去小旅行嘅，不妨睇下可唔可以都放低少少手頭上面嘅工作啦，或者唔去咁耐，可以去2個鐘，咁都可以嘅。可以揾下身邊嘅人幫下手去支援下長者上面嘅需要啦。好啦，最後一點咧就係第6點啦，就保持興趣，每一日咧都可以抽空咧做自己一啲中意做嘅事喎，可以係油下顏色啦，畫下畫啦，種下嘢啦，甚至乎可以聽下音樂、煲下劇或者睇下書都可以嘅。至緊要咧就係可以為你嘅心靈上面可以充電嘅。咁咧，我哋都知道咧，護老者好多時都有好多嘅照顧壓力咧，都好難講得出口嘅。咁今日咧都想有首嘅歌曲分享俾大家，雖然一首流行曲啦，可能大家都未聽過嘅，咁但係大家都可以留意下佢嘅歌詞啦。咁呢首歌咧就叫做《求救的勇氣》，咁主唱咧就係陳蕾。已活到這刻，情緒亦慣了。如若再遇到痛苦，理應懂拆招。誰也受過創傷，沒多不得了。若流淚也不要亂叫，難過就去痛哭，愉快就要笑，其實這道理我懂，更不應撒嬌。求救若有等級，未到撐不了，為何我卻感到累了？借我力量，救我今晚不需勉強，我太失敗，沒辦法醫好這憂傷。原來放聲求救對比氣痛更難說出口，只怕未必夠這資格去獲救。是我武裝，誰也別看透。平時我亦算貼心。
受，不需太矯情，都可獨個添傷口。借我力量，救我今晚不需勉強，我太失敗，沒辦法醫好這憂傷。原來放聲求救對比氣痛更難說出口，只怕露出我的陰暗，得不到理解更醜。深呼吸，打開通訊的畫面，文字反覆修正對話排演，卻未敢打通變掛線，就是未熟習開口已哽咽，怎麼去憑這恨如常落天？借我力量，救我敢伸手給你抱，放棄包袱，活下去讓彼此互幫。原來我敢求救已經足以被勇氣治好，相信我會做到，相信我會做到，等一天我還給你擁抱。我哋嘅歌曲咧就可以分享到呢度，咁接落嚟都有其他嘅分享嘅。咁啱啱頭先我哋分享一首嘅流行歌啦，咁咧就唔知大家有咩感覺咧？咁啊，都希望大家咧都可以去諗下，喺個過程裏面咧，其實可以揾人傾訴多啲㗎，因為護老者真係好唔容易㗎。而家咧，我哋一齊咧分享另一個嘅故事啦。咁呢個咧係一個真人真事嘅故事嚟嘅。咁咧主角就係媽田，大家可以細心留意以下嘅故事。退咗休之後，生活咧仲比較忙。媽田咧就咁樣形容自己嘅生活。佢以前咧係一個好熱愛運動嘅人嚟㗎，足球啦、籃球啦、羽毛球，甚至乎佢跑過全馬。但係太太病咗之後咧，佢嘅生活軌跡咧發生咗一個好大嘅轉變啊！所有嘅時間咧，由之前嘅運動啦，都全部咧改變晒，投入咗喺照顧裏面嘅。本來咧，佢仲以為自己退咗休之後咧，好好可以享受下呢個退休生活。點知道接二連三，佢要照顧爸爸啦、媽媽啦，而家仲要照顧太太，佢都有啲苦笑咁樣啦，有啲無奈。但係佢語氣裏面咧係冇出現埋怨嘅。2019年嘅一日啦，太太咧響出街嘅時候咧，就突然之間出現迷路。後嚟檢查發現咗咧係認知障礙症。喺嗰個時候開始啦，佢嘅病情一年就比一年嚴重，從偶然嘅模糊啦，到而家已經完全喪失呢個語言能力，連外出嘅時候咧都認唔到媽田啊！而家佢連嘢都講唔到啊，只係得笑啦，有時候會皺下眉，大小二便咧都冇辦法自己自理到啊。佢嘆咗口氣啦，但係佢感恩嘅係佢仲認得到佢。媽田話咁樣已經好好啦。
太太過去一度都負責煮飯啦，後嚟病情加重，呢份嘅工作咧自然落咗喺 Martin 嘅身上。佢有一日突然之間話自己唔想煮啊，佢就諗都冇諗啦，就由嗰日起就話佢就開始擔任咗煮飯呢個角色。佢講到雲淡風輕，但係其實雖然係一個小變動啊，都意味住呢個人咧默默咁樣去承受住呢一切嘅。日復一日，Martin 咧要應付佢太太突如其來嘅一啲身體狀況喎，有時要清理身體啦，有時可能要幫手換下片啊，大小二便都要幫手處理，有時候甚至乎要帶佢睇醫生，仲要咧去安排一啲合適嘅食物俾佢喎，確保佢食得安全。而家嘅太太咧，食嘢都要剪碎啊，飲水亦都要加凝固粉啊，如果唔係就會俗親啦。咁樣嘅日子，Martin 咧反而學識點樣去細心啦。佢開始研究各種嘅照顧技巧，買一啲合適嘅護理用品俾太太啊，甚至乎佢連太太嘅衣着咧都會開始講究啦。佢話佢買衫俾太太着嘅時候，雖然佢唔識得講，唔識得點樣表達，但係佢覺得太太都會好開心嘅。即使太太已經冇辦法再去講嘢啦，再去行動，但係 Martin 仍然咧都會堅持每隔一段時間咧就帶佢去酒樓。佢以前好中意食蝦餃噶，所以每次去咧佢都會夾一粒蝦餃俾太太食。飲茶咧係佢哋共同嘅時光，而家成為咗 Martin 對太太嘅承諾啦。佢都係好細心咁樣幫佢剪碎啲食物啦，一啖一啖咁樣餵俾佢食，唔會好趕時間啦，亦都唔會好急躁。只要太太肯食咧，Martin 就覺得好值得噶啦。有時候茶樓嘅員工咧都會好欣賞啦，同埋羨慕咁樣話：哇，你真係好錫太太啊！Martin 嘅反應都係會笑着咁樣點下頭，佢就冇講啲乜嘢嘅。但係其實呢啲咧少少嘅日常生活嘅小堅持咧，呢啲先係佢對太太最深最深嘅愛。佢有考慮過未來㗎，佢都會諗係咪都需要俾太太住安老院呢？心裏面咧始終都係有啲掙扎。如果佢真係有一日要入院舍嘅時候咧，佢都係會每一日都選擇去探望佢啦，盡量去陪佢。佢咧就好似對自己承諾咁樣去講句說話啦，無論點樣都好啦，佢都依然會好好咁樣去照顧佢嘅。Martin 咧就已經做好咗準備咧，繼續咁樣去照顧佢。雖然未知將來啦，但係佢都係會一步一步咁樣去行落去嘅。呢個嘅護老者嘅故事咧，就分享到嚟呢度。唔知你哋嘅照顧可能都有唔同嘅照顧歷程，又或者可能你話我都冇好似 Martin 要照顧得咁辛苦喎，但係都係一個好值得去分享嘅故事。呢一份係一份好深好深嘅愛，呢份嘅愛咧，亦都讓到佢可以懂得點樣去忍耐啦，點樣陪伴，亦都會諗下太太嘅將來究竟係點樣嘅。護老從來都唔係一場短跑啦，而係一場未知道終點喺邊度嘅一個馬拉松。面對呢段充滿變數嘅旅程咧，馬拉松可能咧你會話自己一個人跑嘅啫嘛，但係呢度唔係一個自己一個人跑嘅一場馬拉松啊。你可以咧揾其他人啦，揾唔同嘅社區資源啦，去幫下手嘅。你唔需要單打獨鬥，呢一個咧係可以係一場接力賽嚟噶。呢個咧故事都話咗俾我哋聽，可能照顧嘅過程真係好艱辛，唔係一個好容易嘅事。但係我哋身邊咧有唔同嘅人咧，都會繼續支持你去呢個照顧嘅工作噶。
亦都記住俾啲掌聲自己，真係好好咁樣去欣賞。如果你真係覺得自己可能有需要休息嘅時候，即管可以揾我哋嘅社工啦，同我哋嘅人去分享下，睇下冇啲嘢係我哋可以幫到手啊。希望可以幫你手去繼續呢場嘅接力賽。自己照顧自己呢，就係用照顧長者相同嘅力量呢嚟照顧自己。只有你好好照顧自己嘅時候呢，我哋先至能夠俾到最好嘅照顧俾其他人㗎。我哋咧今日咧都有一個嘅護老宣壓活動，知道大家咧已經嚟咗中心攞咗一啲嘅手工包啦。咁咧，我哋接落嚟咧都會分享下呢個嘅紙巾花咧係點樣嘅完成嘅。放心，呢個活動咧好容易嘅，我相信咧大家都好快可以掌握到嘅。請繼續落嚟收睇之下嘅短片。咁咧，我哋就會一齊做呢個嘅紙巾花啦。咁俾你哋望一望下個成品先，就係咁樣嘅。咁我哋收到嘅物資咧方面咧，就會有呢個嘅綠色嘅膠紙啦，之後咧就有一條鐵線，之後咧仲有一支嘅筆，咁樣嘅。只要佢係啲好似水筆嘅顏色咁就可以噶啦，就原子筆就應該唔得嘅。如果你屋企有其他嘅顏色咧，都可以攞出嚟嘅。咁如果咧你已經 OK 嘅話咧，請你攞3張嘅紙巾。咁紙巾咧就係呢啲平時嘅抽紙嚟嘅，可以係呢啲，又或者卷裝嘅廁紙啦，一格格嗰啲都得嘅。甚至乎你可以攞啲 Tempo 啊，一包包嗰啲包裝紙都得嘅。但係如果你攞 Tempo 嘅紙巾咧，就你可以攞啲或者可能要搣開佢咧，等佢薄身少少，因為越薄先做到嗰個層次嘅。嗱，我哋而家手頭上有3張嘅紙巾，咁咧，如果你 OK 嘅話咧，你就可以準備定把鉸剪啦。咁咧，將紙巾，我哋呢啲抽紙嚟噶嘛，中間一條線嘅，你就可以剪成一半，盡量剪靚少少啊，慢慢剪。咁啊，而家咧呢個嘅紙巾咧，呢3張嘅紙巾就1分為2咧，咁咧就請你幫手咧搭埋一齊嘅。咁搭埋咧就會有6張啦。咁如果你做到呢個步驟咧，咁你就可以將啲紙巾咧搭好佢先，一張張盡量搭好佢。完成咗呢個步驟之後咧，好簡單㗎咋，你就只需要將佢咧前後咁樣摺啦，好似攝線紙咁樣啦，一把線咁樣啦。咁我示範俾大家睇咯，攞少少出嚟咁樣摺，之後再摺，一路反前後咁樣反，咁就可以㗎啦。咁我摺完再同大家講。咁盡量摺嘅時候咧，都平均少少喎。好啦，當你摺完咧，就會得到呢個咁樣嘅形狀啦。大家可以望下啦，一層層咁樣嘅，好容易摺嘅啫。咁咧，而家我哋就需要一條鐵線啦。咁就要喺大約中間嘅位置啦。首先你可以將佢咧就對接先嘅，將鐵線咁樣對接。咁咧你就對接咗個鐵線啦，跟住就可以咧打翻開佢。等啦嚇。咁我
咗嘅時候咧，就係中間呢張紙嘅中間，記住中間左右啦。因為咧太少嘅話咧，可能兩邊就會好唔平均噶啦。我哋盡量中間，大約咁樣。咁啊，你嘅度翻啱個位先啦。咁你得咗嘅話咧，就後面咧就綁個結仔咁樣啦，打個交叉咁樣，咁樣可能睇得清楚啲。係啦，咁啊一路輕輕扭幾下先。咁呢啲就唔使理佢噶啦，大致上係咁樣。咁如果你做到呢個動作咧，咁你可以修正翻個位嘅條鐵線個位置。好啦，如果你覺得唔夠正嘅，你可以再移翻正少少啦。越移正少少咧，其實嗰個位置就靚啲嘅。大致上個效果就係咁樣啦。咁如果你 OK 嘅話咧，咁你就好簡單嘅咋，呢個巴就只需要咧向上掹佢出嚟，一層層頭先咪6張嘅，慢慢掹佢出嚟，咁樣。咁啊，記住要慢慢掹喎，因為紙巾都好柔弱嘅，好容易會爛嘅。咁樣，好，咁啊一路掹。掹到最尾咧，就同大家講啦。等一等啊嚇，咁我都掹咗先，同大家慢慢講。就算搣爛咗都唔緊要嘅，即係你唔係話爛好多咧，少少地慢慢嚟。因為你啲花咧，其實都係花瓣，其實都好柔弱㗎咋。咁所以咧，慢慢搣，俾啲耐性，我哋一齊搣咗佢。咁啊，全部將佢反向上咁就可以噶啦。咁啊，你自己可以再慢慢反嘅，我反完再同大家講啦。你可以反完一邊再一邊都得嘅，唔使一定要係即係逐邊咁樣，或者可能係一邊反完又令到一邊嘅。咁我而家咧就反咗一邊啦，俾大家望下。我哋反埋另一邊啦嚇，記住全部嘅花瓣咧向上喎。如果你覺得有啲咩難度咧，你可以咧去翻前面再睇翻，或者歡迎你隨時暫停再播放翻嘅。因為呢個手工咧真係唔係好難嘅啫，所以都相信大家咧都有能力可以慢慢睇片做嘅。咁記住一層層咁樣反喎，咁先至咧有一個層次感咧，同埋先似花㗎。咁咧反完之後咧，大致上個效果就係咁樣啦。咁你就可以咧攞個手嘅呢個位置啦，虎口位呢個位置啦，就將佢咧掃下去，等佢咧更加似一個花，同埋咧就埋咗中間嗰個鐵線位置。咁咧可以輕輕咁樣掃下去先。咁如果你都搞掂咗咧，咁咧就大致上就形成咗噶啦。咁但係因為白色花啦，始終就好似冇咁靚啦。咁我哋咧可以幫佢上下啲顏色喎。咁咧，但係喺上顏色之前咧，你就可以做咗兩樣嘢先嘅。
第一就係有條線噶嘛，咁呢條膠紙咧就可以包住嗰啲頭先嗰個位置啦。咁你可以包咗先再上色都得嘅，所以唔一定要心急啊！而家即刻要上好多顏色咁樣啦，係啦。咁你可以繼續，如果中意嘅話咧，可以繼續翹下咁樣翹翻條鐵線啦。咁咧，如果你覺得條鐵線太長咯喎，一陣間咧你可以咧再修剪下佢都得嘅。咁我哋而家就攞個膠紙出嚟先啦。咁咧，你就可以咧喺個頭嗰個位置啦，開始咧就包住佢喎。咁我咧俾嘅膠紙咧其實預多咗㗎，所以你可以去慢慢去整嘅。咁啊，一條一條咁樣慢慢捲住佢啦嚇。咁我捲好再同大家講。記住圍住佢裙邊咁就可以噶啦。如果你唔夠膠紙咧，我準備咗2條㗎，你可以自己再慢慢捲嘅。如果你覺得已經足夠啦，你可以1條膠紙已經可以做到㗎啦。咁你越捲嘅，記住貼住嗰條鐵線嚟捲。咁咧我就差唔多噶啦，因為我就1條膠紙就夠噶啦。不過咧就預鬆咗俾大家啫。因為咧我就唔諗住咁長嘅，所以咧我最撚尾其實我會咧輕輕咧都會剪下去嘅。咁咧我就剪咗少少啦，俾大家望下啦。咁如果你覺得太長嘅話咧，仲可以再剪多少少都得嘅，即係類似咁樣。咁我大約剪咗咁多左右啦，因為太長咧，驚佢好容易會突啊，即係或者可能有時插嘢落去都唔方便啦。咁好啦，你做咗呢個動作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攞支顏色翻去上啦。如果你有其他鮮色啲嘅屋企油咧，都可以用嘅。咁上嘅方法係點樣咧？就係咁樣啦。咁呢度有支花啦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唔使好似寫字咁樣咧，要對支筆落去嘅。我哋輕輕喺側邊掃下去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咁樣掃俾你望下，有少少色噶啦，咁就。咁我掃完再同大家講啦，你哋自己係可以慢慢掃嘅。咁你可以咧揸住個花粒，成個花咁樣啦，然之後一次過打橫掃都可以嘅。咁啊，掃完俾大家望下。而家掃咗咧少少啦，你就會見到啲橙色嘅效果啦。咁咧，你又可以繼續想再掃多少少嘅話，都可以掃下嘅。咁掃下咧，你就會見到有啲咧白白地色啦，同埋橙色咧，好似平時咧出邊開嘅花咁嘅效果噶啦。咁如果你想再鮮色啲咧，就麻煩你掃多啲啦。但係我自己就中意淡淡地有啲白色嘅感覺，所以咧我就咧主要就係掃個頂嘅啫，我就唔會掃太多嘅。咁啊，色你自己可以選擇啦，因為其實你攞上手咧掃嗰下，你就會明我講乜噶啦。所以咧，你可以自己因應自己嘅需要、自己中意嘅感覺咧，而去掃呢個花嘅。好啦。我就大致上個效果就係咁樣啦。咁就俾你望下我之前做嗰個先，係咪都好相近啊？咁咧呢個咧就係一個牡丹花啦。咁啊都希望咧就送俾大家。咁
咁啊，希望大家咧都好好咁樣去照顧下自己啦。點解用紙巾呢？因為我哋咧有時咧都係好需要被看護，好需要被照顧嘅。咁咧你就可以好好照顧下呢朵花花啦，就唔好令佢咁容易爛啦。咁啊，可以咧好好咁樣照顧下你朵花。如果你中意嘅話咧，你可以咧再揀其他顏色筆咧，再去整唔同嘅花啦，可以成為一紮好靚嘅花嘅感覺嘅。咁啊，希望大家都中意呢個嘅葫蘆姐活動啦。咁啊，我哋花咧嘅製作咧就講到呢度先。咁咧，大家如果咧做好個成品咧，就可以咧影張相啦，然之後 WhatsApp 翻俾我哋啦。咁之後咧，你就可以過嚟再換取翻份小禮物噶啦。咁多謝大家參加我哋嘅小活動。咁我哋下次再有葫蘆放鬆頻道咧，咁希望大家就多多去支持我哋啦。咁我哋呢度分享到呢度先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